大家好，我係 Uncle， 歡迎嚟我 Marvin 嘅巡迴演唱會嘅最後一集澳門。頭先話咩啊？叫大家企起身係嘛？其實而家大家可以坐低嘅。因為其實買嘅坐位飛其實就坐就輕鬆啲嘅，冇理由同一齊咁企咗場瞓嘅，係咪先？好，晚翻啊！咁我用群眾壓力，陣間俾啲掌聲俾企起身嘅人翻埋位嚟。喂啊 ！OK 啊，你坐幫我休息下啊嘛，係咪？哇！真係有啲耐冇開 show， 成日好攰。多謝。跳到鏡中鏡嘅時候，真係有啲諗法，好攰。有冇甩妝啊？仲喺度先。有笑啦，係啦，大家用俾面喺咁重要嘅節日入邊嚟撐我場，其實今日都係會俾足最好嘅表現，希望俾大家好好地過呢個節日。我哋講呢一首歌就係大家咁重新講咁多啦，即係我哋冇當然。轉一圈可會轉出故事，轉多圈可會轉出勵志，生老病轉出種種意思，可會想死卻不願意，是何方渡過一瞬年華，如走那方黑暗中找新宇宙，圈中仰望，夢過的、恨過的、遇過的，再接力暗笑，生與生活波野，在那圈中眼只得一個我在追逐過嚟，魔鬼最幸運。保衛着天真的心，剩下寂寞又重新，笑過喊過再重新，做對的，做錯的，遇見中每一天。落雨苦中拉扯，三點一四一唔夠，永無結尾永無憂，就讓寂寞沒有盡頭。天使跟魔鬼最合謀，都保衛着相。